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而家有講到喎，我哋嘅地產爸爸 Daniel。今日咧我重遊翻呢間 townhouse 喎，咁點解咧？呢間 townhouse 咧就未 closing 嘅，下個月先 closing。咁我就話俾大家聽，今日咧最主要就係呢個叫做 buyer visit。咁通常我哋喺 closing，即係個 offer confirm 咗之後，同 closing 之前咧，我哋最少我提議大家最少有2次嘅 buyer visit。點解咧？因為第一次就係話 offer confirm 之後，咁你過嚟度尺啊，再 double check 啲嘢啊，係咪有冇啲問題啊？家私點擺啊 c a t a 所有嘢 ，OK。咁而第二次咧就係話咧喺 closing 之前嘅最好3至4日，唔好太長，又唔好太短，唔好話去 last day 先做最後一個 buy visit。因為呢次咧就係話咧 confirm 多次，究竟個 seller 啲嘢執晒未，預備好搬走未，有啲咩之前冇損壞，而今次損壞咗嘅，發覺啲咩問題嘅話咧，仲有幾日時間可以同呢個seller 去傾嘅，去商量點樣做。OK， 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睇下今次嘅 buy visit 係睇啲乜嘢咯，好唔好 ？Let's go！搬開家私之後，發現地板損壞咗，就點解我哋要做 buyer visit 啦？